爹爹之前講過有2種酒店咧，佢想好快翻屋企即刻剪俾大家睇。一就係非常之正嘅酒店，二就係伏到伏聲、啪啪聲嘅酒店。你估呢間係邊間呢？呢間酒店叫做 Yon Yard， 佢開幕之後咧係好難預約㗎。我諗喺社交媒體咧，大家都見唔少人喺度影過相，亦都好多日本人喺度 share 過。今次就輪到我哋開箱，但係首先想講，我哋 high 咗嘢，大家預約呢間酒店嗰陣時要小心啲啦，因為佢有一啲 information 係有啲 misleading 嘅。我哋最尾先講，我哋睇下間房先啦。錯誤示範，調轉咁樣行係懶人嘅做法，不過其實好多日本人都係咁，所以唔好話我，唔好打頭。其實係要咁㗎。我示範一次真正應該點。咪呢啲多餘嘅隻手，係要自己反翻對鞋。OK， 好啦，玩完啦。好啦，我哋介紹下我哋間房先。其實呢一個咧係一個可以話係 villa 啦，自己一個獨立嘅屋嚟啊！一入到嚟咧，其實已經係要除鞋，然後我發覺地下真係好乾淨，好乾淨，好乾淨。我覺得係 one of the 最乾淨嘅酒店嚟㗎。咁好似哇，好靚啊，乜都冇，其實係有嘢嘅。咁我開俾大家睇下呢邊先啦。呢度有雪櫃啦，有杯啦，咦啲杯都幾靚喎，睇下先。你知我啲玻璃控。所以咧，呢度咧係高級感係源自於佢藏晒啲唔好睇嘅嘢喺啲櫃門後邊。OK， 嗱呢邊睇下啦，呢個靚靚嘅水煲，唔係咁乾淨。嗱好啦，呢個水煲要洗啦，開始。呢個紅壺 chip 咧係免費嘅，然後咧茶啡咧都係免費嘅，中山 coffee 啊，都唔知咩牌子。我警告你唔好再攞紅壺切翻去啊！唔係，我今晚食咗佢啦咁樣。好啦，然之後 laundry bag 啊，哇！我諗係必須嘅，就係蚊怕水啊、殺蟲液、殺蟲劑嗰啲。好啦，嗱，呢啲咧係要錢嘅。跟住咧，雪櫃裡面呢啲唔使錢嘅，啊上邊我哋自己買嘅。呢啲咧就係要另外俾錢飲嘅。好啦，其實呢度真係好闊落，然後一張 king size bed 就擺咗喺榻榻米上面啦。咁呢度就冇噶啦，冇得去第度噶啦。咁啊兩個紙燈，咦？睇下朝頭早起身會唔會？哇！係唔遮光㗎。早睡早起身體好啊。仲有冇電視㗎呢度？可以零收俾人。冥想即係坐喺度做嘅。好啦，其實呢度咧就幾靚嘅。嗱，首先咧就會經過一個獨立廁所先，跟住咧呢個範圍其實都唔錯嘅。咁咪有晒個盤啦，有晒嗰啲幾嘢喺度，擺得好乾淨、好精緻咁樣咯。咦，真係好乾淨啊！佢呢啲咧揾嘢省過個地㗎，係完全唔散嘅，完全唔使驚。同呢個地一樣物料嘅咧，就行入嚟，呢度有一個好大嘅內風呂啊。通常呢啲日本人就叫做 Uchiburo， 即係裡面嘅風呂。呢個位又唔錯嘅。BB 池，我覺得呢個直情係。咦？呢個咪又照舊擺個電腦喺度做嘅。呢個咪又辦公室對我哋嚟講。好啦，呢一間酒店咧。我哋就 book 咗包埋早餐，早餐咧係佢會拎入嚟呢度俾我哋食嘅。我哋聽日咧9點食完早餐之後，再同大家講啦。呢度咁樣望出又幾靚嘅，值唔值呢個價錢咧？你睇我咁嘅樣，你睇我咁嘅樣，大家見唔見到我哋個早餐都幾誇張，同埋好靚。我覺得係幾有誠意嘅，佢哋個 staff 咧亦都係訓練得非常之好，係做到好高級和式旅館嘅感覺咯。我覺得係做得真係非常之好呢一 part。但我諗呢個早餐佔咗呢間酒店嘅價錢，可能係1/5、1/6㗎啦。1萬喎，我覺得全開飲啦，我諗。
哇！你要去到萬幾英嗰啲，唔通真係政治家嗰啲去食飯嗰啲咩？應該又未去到嗰啲位。咁要諗辦法 justify 個房價啊嘛而家。我係諗辦法 justify，但係我覺得 maximum 8000咯。Yon Yat 喺北部古語里島上面，去 Junglia 揸車20分鐘，美麗海水族館30分鐘，離我哋嘅潛水店清前 Best Dive Okinawa 印納嗰度要1個小時。如果你睇完呢條片咧，都諗住 book 呢度嘅話咧，你可以 join 我哋水立賴底嘅持證潛水行程。呢一度去碼頭集合只需要30分鐘啫。呢度 internet 速度冇問題，係幾好冇斷，員工嘅服務態度好好啦。冷氣咧就有啲死角位嘅，咁爹爹瞓咧佢就要基本上敷晒被咁樣瞓，我咧就 OK 嘅。其實成間酒店咧最失望嘅係酒店好古惑嘅地方，大部分人咧 book 呢間酒店咧都係諗住可以望住個古語里島大橋，好靚嘅海峽，然後又有個私人嘅 infinity pool， 超正係咪咧？我哋入住嗰陣時，佢連房都未帶我哋去，第一樣嘢就問我哋有冇睇到 email 啊，亦都好快咁樣同我哋講，你哋間房冇泳池㗎。We announced to the information to with the email to the text. We did contacted you to about the announcement room that the C5 is not with the pool. 我即刻係 O 咗嘴，我相信爹爹可能影到我嗰個樣，我係定咗幾秒，我撈唔到機，問爹爹。Okay. Did you book with the pool? Maybe the trip.com or something. 個員工咧就話咧間房冇泳池，亦都唔好意思，佢今日咧所有嘅房都 full 晒，即係言下之意冇得俾我哋轉房啦。Today is a full booking, so we can available to the just C5. OK。然後帶到我哋入嚟之後咧，亦都好 sell 呢一間房，話喺個設施裏邊呢間房嘅日落係最靚㗎。This is a very the most good view for the sunset. 咪即係其實睇唔到古語里大橋咯，完全係 SOP 嚟㗎。咁我哋咧就來都來了，咁就唯有繼續住啦。冇計都嚟到啦，都照住㗎啦。點解你想要個鋪，然之後冇鋪嘅你？都要照住啦，冇計。我相信咧喺我哋之前嘅其他客人都係咁㗎啦，你都冇計啦。入到房咧，我哋就再確認一下，電郵原來唔止一個，係2個，但係咧佢哋嘅內容係一模一樣，只不過係話如果你有啲咩問題咧，就撳呢個掣入去就可以聯絡到個酒店㗎啦。然後睇翻個 booking 咧，第一個 confirmation 咧係有個泳池對住個海嘅圖喺度㗎。咁究竟係唔係我哋嘅問題咧？嗱，我哋再翻去 Agoda 個網站睇，其實咧。我舊時真係都做過 Airbnb 一輪㗎，喺每一個平台上面嘅 listing 嗰啲相，你都係可以加或者係 delete 㗎。如果你其實每一間房咧，佢可以有自己一 set 圖片㗎，所以咧酒店唔好呃我話唔可以改圖。呢一度已經其實有好多間房間，只係得呢一間房係冇泳池㗎，但係佢就將所有嘅 listing， 即係所有嘅房間都擺咗有泳池嘅相裏面，所以你基本上驟眼一睇，你根本係唔知道個分別喺邊。對於我哋消費者嚟講，咦，我哋遲 book 呢間嘢咁平，係唔係因為佢賣唔到，可以賣剩借嘅房？你知啦 ，last minute deal 耐唔耐都有㗎嘛。但係原來呢個係陷阱嚟㗎。我相信點解我哋一嚟到個員工即刻同我哋講，有冇睇 email 啊？你喺 Agoda book 㗎？ Maybe the trip.com or something. I booked it from Agoda. It didn't say. Agoda. It didn't say anything. Just say. Yes, the case in the Agoda is very often to happen to the not with the pool. 佢咧就為免你發現咗之後先鬧爆佢，你一落車佢就即刻同你講咗先。但係就算嗰一刻你無奈接受，亦都唔代表你會唔嬲咯。所以咧，我哋咧其實已經同 Agoda claim 咗一貫做法啦。Agoda 應該都唔係好理㗎啦，但係點都投咗數先。過咗幾日，Agoda叫我哋直接聯絡酒店。我哋電郵酒店之後幾日，終於收到回覆啦。佢哋解釋酒店經過其他平台發放出去，修改唔到啲相片喎。
各位觀眾信唔信佢哋呢？酒店需要俾佣金，即係有聯絡，呢個係好簡單嘅邏輯嚟啫。我哋冇表示我哋做酒店開箱，淨係清楚表明我哋冇諗過要任何賠償。希望佢哋唔好俾藉口，因為隨便搜尋已經發現2025年都有客人反映有同樣嘅情況，利用虛假照片吸引住客。呢條片出街之前，佢哋好神奇咁樣揾到Agoda修改咗啲圖片。但係2年以嚟，應該已經有好多客人中招。如果唔係遇到好似我哋呢啲咁強硬嘅客人，我諗酒店會繼續用虛假照片吸引客人入住。酒店當然冇聯絡我哋話修改咗照片啦。我哋之前講過好多次，做營運一定會出現問題，點樣面對同埋點樣修正，先至係最表達誠意嘅地方。但係虛假照片呢個問題已經出現咗2年，員工甚至有 SOP 應對，都冇諗住修改。呢間酒店集團，我哋真係冇興趣再住啦。酒店而家雖然修改咗照片，但係呢一間房間仍然差唔多10萬yen一晚，所以我哋仍然維持同一個諗法。附近咁多更加好嘅酒店，點解要住呢間呢？其實我覺得呢度嘅前線員工真係好慘啊，食唔少屎，日日成日俾人鬧。但係呢啲係公司累佢哋，而佢哋知㗎。同埋點解有咁多人投訴到佢哋要整一套 SOP 嚟應對，都仍然係要將泳池相擺喺所有嘅 listing 呢？後嚟我哋終於諗到啦。咁聰明嘅你應該都會諗到，如果你同我哋心靈相通，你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點解佢哋要繼續用泳池相？呢間酒店咧係非常之多嘅日本 KOL 幫佢寫㗎，所以咧佢最初係爆得起得好快㗎。但係大家唔使驚，我哋呢啲酒店片全部都係清前 Best Life Okinawa 贊助，所以我哋有碗話碗，有碟話碟，亦都唔需要睇酒店嘅面色。其實睇我哋嘅酒店開箱片咧，可以慳好多錢，亦都唔會中伏㗎。其實願意俾呢個價錢咧，古與里島上面有好多選擇，例如啦 Kodio 佢有 semi-private 嘅 infinity pool， 而且佢正對住古與里島大橋，佢係所有 villas 都係對住古與里島大橋，係好靚，係美景，真係。好啦，我當你唔想住 Kodio， 你仲有 One Suite The Grand 呢一個米芝蓮一條鎖匙俾你揀，佢嗰度真係好靚，而且服務亦都係好好。又或者 Hanari 啦，有 private pool 啦，再唔係仲有 Yuki Suite 呢一間可以俾到你一個非常強烈嘅非日常感覺。如果你為咗打卡，仲有一間叫做 Elmer's Nakijin， 嗰度仲會wow wow聲添。重點係我頭先講嘅所有酒店都平過呢一間 Yonya 冇泳池嘅房。我哋諗咗好耐，究竟乜嘢人會用8至10萬日元一晚嚟 book 一間睇唔到古與里島大橋又冇泳池嘅房呢？呢間酒店咧，2024年已經開咗，佢起咗冇耐，我哋經過幾次覺得，咦咁快埲牆已經甩色嘅，我哋今次嚟到唔止添啊，仲要發埋毛添。我嗰陣時經過成日，哇咁樣啲料咁渣嘅，我都唔想去住啦。今次入到嚟房間裏面咧，就真係可以確認到佢嘅設計係非常之好，但係用上嘅物料係最渣嗰種。尤其是開咗櫃門咧，我係好介意見到邊咧，佢係完全係夾板。我哋舊時做過家私，所以一睇就知道呢啲係渣嘢。其實個設計師真係幾好啊！呢度採光係非常之好，係好靚。佢哋呢度其中一間房間咧已經 close 咗嚟做 maintenance， 居然而家喺 high season close 咗一間房去做 maintenance， 大家可以諗下，最初公司應該係要貪平揀錯物料。其實我最初對於 Yonya 呢個名咧一啲印象都冇嘅，我係嚟到喺門口先知道，原來爹哋 book 咗呢間，我爭啲爆佢樽。大家咧睇到呢一條片係即係證明爹哋仲在生，我人係好好嘅。